文武生肖嘅三照嘅，其實咧大架裏面都有三照鏡噶噃。其實係咪喺中位嗰度做嘅咧？梗唔係啦，其實呢個係關鍵嚟嘅。點關鍵啊？等我講俾你聽啦。嗱，嗰個三照面咧就係大架第二輪上前拉山褪後，咁褪後嘅時間咧就一定要過咗中位，褪到去個1毫米個樹咧，咁先至叫做夠到。咁點解啊？因為會影響下面個動作咯。我做俾你睇啦。好啦，嗱，咁要出嚟就喺翻呢個台下呢個亮相啦，一路行過咗呢個中線，過埋呢個第3米嚟到呢處先整，又係咁拉山。嗱，呢個咧就直啲啦，一路拉過咗中，接近啲樹，然後先整起嗰個三照面，一下、兩下、三下，咁咧我哋廣東版就叫跨腳，一個左邊嘅跨腳完咗，出翻嚟亮相。演員又唔夠到，鑼鼓又心急，換智能騰